帶大家嚟到呢個 Factory Gear 喺神戶嘅鋪頭，亦都係最新開幕，超過350平，即係13000尺嘅旗艦店，即係好多謝佢哋特登整咗好多廣告咁啊，歡迎我啦。咁啊，廢話唔多講，即刻睇下入邊有啲咩好嘢。呢個旗艦店啊，雖然咧就唔喺旅遊旺地，但只要夾好時間咧，其實都算相當方便嘅。我關西機場落機啦，機場咧就有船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神戶機場，然後就再轉巴士啦，20分鐘路程度咧就喺正酒店有得落。酒店一落咧轉角咧就會見到 Kobe Fashion Plaza， 咁就係 Factory Gear 嘅所在地啦。咁啊，寫咗話咧呢一間鋪頭咧就比佢任何嘅 Factory Gear 都要大啦。咁另外咧呢度售賣嘅嘢咧都係比較似做一個 media， 做到一個好重要嘅就 branding。可以譬如帶到一啲工作服啊等等，同埋俾唔同嘅牌子咧可以好好咁展示嘅產品，而唔係就咁等個客過嚟揾到咩平就買。佢係將成個工具嘅溝除，好似佢平時喺電視節目啊或者一啲電台節目嗰度講咁樣，就係將啲文化、將個信息咧可以透過一個實體鋪咁帶出嚟。呢一架咧就犀利啦！18層唔係地獄，18層工具車不鏽鋼面板啊，咁變相係一個好巨型嘅工具車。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微型嘅 workstation。我哋喺深水埗店嗰個係一個大型嘅，呢個縮咗一個，咁啊變相呢啲儲存空間咧都做到出嚟啦，都係一個小型嘅工作台位置可以做得到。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其實依家睇落好似有少少睇緊宜家家私咁樣，好似揀緊一啲家私，不過可能係你嘅車房，係你嘅工作空間。其實屋企都啱用一啲工業風格。其實呢條蕉咧就唔係條蕉嚟嘅。其實佢係一個錘仔嚟嘅，咁呢個錘仔係點樣嚟咧？其實係日本一個廠咧去做一啲料出嚟，話俾人聽佢做錘仔嘅料係有幾堅，所以做一個 demo， 其實係一個廣告產品嚟嘅。咁佢特登咧就引咗條咧飛嚟喺度俾大家試。咁啊，大家有興趣，呢個都係一個好得意嘅。我睇下攞唔攞一條翻香港都有啲重量。係咪以為去咗我哋深水埗一樓咧？啊，其實呢度就係日本 Milwaukee 嘅其中一個 Red Zone， 咁就係 Red Zone Area。咁嗱，呢度就有 Power Tools啦，佢哋有好多套裝嘅，咁後邊一樣都係一個 Packout Area 啦。咁呢啲大家見慣見熟啦，係咪？我哋都有。咁睇啲我哋冇嘅嘢啦，梗係咪？我哋冇嘅嘢咧，有一條燈咧，其實大家都好中意，好受歡迎。咁但係要咁樣展示出嚟俾大家睇咧，呢度係一個好好嘅 area 啦，可以睇到呢啲高射炮燈咁樣。咁啊梯咧都好得意，佢哋呢度都有掣。咁點解有啲咩唔同咧？就係可能我哋一般擠梯咧，掟埋晒一條條幾多級，你要幾多級就攞走。咁如果佢有啲示範得意就係呢啲梯咁樣。嗱，呢一隻梯咧，你可以收起一邊。萬一譬如呢個位有啲障礙物，你可以呢隻腳短啲，嗰隻腳長啲，呢個係一個賣點。第二就係你可以俾啲客試嘅，咁樣就拎得走啦。咁樣嘅啫，佢就快裝快拆嘅成日。佢呢個一樣都係咁拎起啦。同埋呢條真係好輕，非常輕身。後邊一啲唔同嘅梯台啊等等，咁俾大家去試下。搖下頂就咁掟晒喺度，你要7級、6級、2級、3級、3級攞走。咁其實呢個都係好重視嗰個功能、説明、推廣喺入邊。我覺得 Factory Gear 係呢間鋪頭或者同其他工具五金鋪最大嘅分別。雖然頭先咧佢嘅展示啊或者嘅 style 咧都會同一般，就算大家去好多唔同日本嘅大型五金鋪咧，有啲類同，但係你會覺得係有啲唔同。個唔同嘅話就係佢擠出嚟嘅 feel 啦、展示嘅 product 啦，同埋佢中間嘅説明咧，都係有啲唔同。咁但係大家最感受得會深啲咧，就係後邊呢度啦。其實就係同佢哋 Factory Gear 合作，就係賣波子、賣車都得嘅。咁其實呢啲咧就未必真係擠工具，或者唔係俾大家擠一般嘅工具。呢啲可能你擠文具都得。咁其實都一樣。就係將你工具文化透過你喺唔同方面嘅應用上面擠出嚟，咁呢啲都幾得意嘅。你擠台頭，你可能再擠圓巴、擠原子筆、擠擦膠、擠間尺都啱。咁啊細細地一個。咁我諗如果講膊頭，大家都冇得唔識呢個牌子啦 ，Koken。咁啊 Koken 嘅膊頭咧，可以話喺好多人心目中都係 number one 嘅。63.5mm，淨係重量都46.4 kg， 價錢551100 yen。連埋稅，嗱呢個4點幾五算啊，27000五算。如果俾翻10算嘅時候，你諗下幾貴？5算都2萬幾蚊，呢個膊叫拎走佢哋都幾係嘢。
你買航空公司都買唔走嘅，40幾 kg 你要額外寄翻去。其實工裝咧喺日本呢啲市場咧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成熟嘅市場啦，或者喺歐美地區都係。咁但係香港咧作為一個已發展地區咧，其實就比較落後嘅。落後唔係話佢哋買唔起，而係佢哋唔夠重視呢樣嘢。當然佢哋話可能係重視嘅角度會係安全，個腰包仔啲架撐唔會跌落整親人，條安全帶夠唔夠標準，呢個係一樣嘢。但係我哋講緊嘅工裝咧，就係喺保護性方面啦、收納方面啦，亦都包括埋喺我哋叫做造型或者 fashion 方面，有冇考量到工人或者一啲新入行嘅人嘅諗法咧？因為我哋可能新一代會比較注重，希望着出嚟都好好睇睇啊，唔會太鬧交。咁其實工裝呢樣嘢咧係亦都代表住對整個行業嘅尊重，或者對呢個職業嘅尊重。咁所以咧工裝我 anyway 喺香港嚟講咧，其實係仲有可以好多發揮嘅空間。除咗好豐富嘅架撐之外咧，社長仲同我特別分享咗呢一件 T 啦。因為咧佢呢個場地咧就非常重視呢個工具文化嘅推廣啦，佢就設計咗一系列嘅新嘅 T 恤。言談間咧仲講埋佢哋上個月咧首次喺東京以外啊，就喺神戶呢度咧就搞咗一個1年1度嘅工具祭。So, okay, we already have a 30 years history of this kind of the big show. We call it Gear Festa. But this area, we didn't have any big show in the Osaka area, Kansai area. But it was my first time to have this kind of the show in the Kansai area. But unbelievable, this show was #1 sales, better than Tokyo. Many people from the Kyushu, Fukuoka area and the other north area and the east area, west area, many customers from many places. And the sales is also very nice. 40 brand name in here joined the show. It's a huge and exciting show it was. Unbelievable. 咁睇翻啲片同埋相啊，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牌子咧，都派咗人嚟咧去講解佢哋自家嘅設計啊，或者啲新嘅產品。咁你見到咧有好多工具愛好者咧都有嚟嘅，又嚟自北部啊、中部啊、南部啊，總之咧日本全國各地咧都有人嚟嘅。你睇到相啊，排住就咁嘅場，真係好誇張啊！之後社長咧仲同我哋入翻市區啊，去翻一個咧大家同我哋咧會比較常去嘅大阪熱門蘭波嘅分店啦。我哋由呢個神戶咧去翻一個大家比較容易見到嘅，就係一個蘭波區域嘅 Factory Gear， 亦即係心齋橋道對面 area 嘅一個工具店，咁就係 Factory Gear。你即刻過去睇下，到底有啲咩好嘢咧？大家可以趁老婆仔都出去行街買衫嘅時候咧，你自己過嚟尋下寶啦。咁我哋嘅店員咧係會識講英文嘅，咁大家咧不妨就可以照問，有咩問題咧就照問。除咗地鋪嘅架撐之外咧，2樓嘅面向咧就非常煥然一新嘅，好似去咗間鋪貼咁。你會見到佢工作服嘅款式好齊啦，衫褲鞋襪通通都有，有埋試身室俾大家嘅。有機會咧，大家真係要上嚟尋馬寶感受下啦。好啊，咁啊頭先大家我都講過啦，咁你有任何問題咧，呢度嘅店員咧都可以幫你解答得到嘅。咁啊呢位店長 Izumi 咧就可以用英文同大家溝通。你有任何關於工具嘅嘢咧，照問就得㗎啦。又或者最後揀完唔想喺度買，翻香港都仲有得買嘅。翻香港咧就揾我哋有買啦。唔係講笑，真係有嘅。多謝大家支持啦。好啊，咁啊咧指定動作嚟到日本咧，就梗係要揾佢哋一齊嗌 slogan 啦。1 2 3，大丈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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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歡迎大家任試任玩。有咩五金工具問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好啦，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顧客啦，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成就咗嘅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咁啊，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多謝各位。大丈夫，大丈夫。